Hello，大家好啊！2024年4月20號星期日晚上嘅11點13分，咁係 Raymond 自己手錶 Vlog 嘅第77集。咁今集要講嘅手錶咧，就絕對唔係新鮮嘅手錶啦。我相信咧，亦都同之前我講過Omega 嘅 Swatch 啦、Moon Swatch 啦，都係同一個道理嘅啫。我有本住3個principle 啊，唔食炒價，唔排隊，亦都唔受氣，咁我先至會走去買嘅啫。今次買嘅呢隻手錶咧，就係我3月頭啦，就同幾個朋友啊，咁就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咧，就喺呢個應該係原宿裏邊嘅 Swatch 啦。嗰間旗艦店咧，裏邊咁啱俾我撞到，我又口快問下佢有冇貨，咁我話有，咁我就買啦。at the same time 啦，咁我買完呢隻之後啦，佢問我有冇 Snoopy，咁我 Snoopy 咧就只係有白色啫，咁亦都好開心話俾我聽咧 Snoopy 黑色佢都有貨，咁所以嗰日咧我就各買咗一隻，咁就買咗一隻咁就要講嘅主角啦，咁就 Blancpain 啦 Crossover 呢個 Swatch 嘅 Ocean of Storms，一款手錶啦，另外嘅一隻全黑色嘅 Snoopy 啦，一黑一白，都總叫儲齊咗啦。Snoopy 咧今集唔講住啦，睇下下次啦，或者有冇機會啦，或者我冇心情再去講咯，好嘛？今集咧都想講呢一隻Blancpain Crossover 嘅 Swatch 啦，Honest 嘅。對呢個手錶由佢發布啦到而家咧，自己都得個知字啦，有隻咁嘅手錶啦。有好 rough 咁睇過啲 review 咯，但係就冇好深入去研究去睇啊。都係隨緣啦。但係原來當我真正收隻手錶，再去 in-depth 啲去了解隻手錶佢裏邊嘅一啲 information 啦，包括佢嘅材質啦，包括佢嘅夜光啦，甚至乎去到 movement 都好啦。其實手錶咧就帶俾我滿咧一次又一次嘅驚喜嘅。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就去講講今次嘅主角。我諗睇隻實錶之前啦，roughly 我哋都一齊去開個箱啦，望一望個 package 啦。因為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如果講個 package 嘅誠意啊，同埋我自己中意嗰個 package 咧，Honest 呢一個咧係第一個咧，即係令到 Raymond 啊對呢隻手錶好有驚喜，即係好有一個意外嘅一個包裝。的而且確真係會比起 Moon Swatch 咧，我覺得個誠意啊各方面嘅嘢咧，個包裝都已經爭好遠啦。首先咧就一個全黑色嘅一個外包裝啦。Raymond 都唔係好 sure 個外包裝或者個盒嘅顏色係咪會隨住你選擇嘅嗰個錶款佢個 color tone 啦而會有唔同嘅改變。因為呢一個 series 咧都出咗幾多嘅色樣啊。我唔知有冇記錯啊，有出過隻灰白色啦，有出過 Tiffany Blue 啦，有出過深藍色啦，有出過粉紅色啦。今集嘅主角全黑色啦，另外亦都有一隻綠色嘅。我唔知我有冇數漏啊。但係 at least 我相信啊，如果大家係一致都認為啦，如果係最 close to 一隻 Blancpain 嘅 alternative 咧，我相信全黑色咧應該 suppose 咧係應該最 close 啦。所以咧 Raymond 買都好啦，我就並唔係特別欣賞佢其他嗰啲56色嘅款啊。純黑色，我覺得呢個顏色咧係最standard 啦、最標準啦，同埋最正嘅。首先就打開咗個外包裝先啦。有個錶套之後咧，裏邊呢個咧就硬嘅紙皮嚟嘅。打咗呢個紙皮之後咧，真係我覺得好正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嘅 carrying case 啊！我冇諗過啊，即係一隻3000零蚊嘅我呢隻唔係電子錶，呢係一隻機械錶嚟嘅。都竟然會送一個咁大啦，同埋我質量一啲都唔差嘅一個 carrying case 啊！我哋打開去望一望啦。當然係個 size 方面咧，我自己稍微個人覺得都係有啲大嘅，就應該攞唔到去做旅行嘅時候咧個 carrying case 用噶啦。裏邊呢一個咧應該就係啲硬身嘅，好似摸落似發泡膠嘅質地啦。裏邊就係得咁多啦。就裏邊就有一個枕啦。呢度咧阿 Raymond 咧就換走咗佢本來送嚟嘅呢一條嘅 NATO 嘅帶啊。既然都攞咗條 NATO 帶啦，都順便都講埋啦。呢條 NATO 嘅帶咧就Swatch 啦，
係用咗一啲喺海面上面回收翻嚟啊，一啲俾人哋掉咗嘅一啲漁網啦，去做咗一啲循環再用啊。咁啊呢一個係一啲環保物料啦。咁上面嘅針扣啦，一啲嘅holder 啦，呢啲咧全部都係用啲叫 Bio-ceramic 嘅材質啊。咁啊應該裏邊一部分係 ceramic 粉啦，咁啊再加大部分啊都係啲塑膠啦。咁啊講開啦，就關於個錶帶嘅 replacement 啦，我諗未必會個個都中意用呢啲 NATO 帶啊。咁啊本身呢條 NATO 帶啦又長啦，又都幾厚啦。咁因為長嘅緣故咧，咁啊當你手腕個腕圍就算有7寸以上都好啦，用完之後咧佢長咗出嚟嗰段咧都幾多。咁所以接完出嚟咧，你試翻喺呢啲 holder 嘅位咧，其實都會令到隻手錶咧即係望落去都幾 bulky 啊。即係幾唔齊整嘅。咁啊所以咧都有幾多嘅朋友咧就買完之後咧就通常都會買 aftermarket 嘅一啲嘅錶帶啦。咁啊 Raymond 都一樣啊。咁但係就買呢啲咁樣嘅aftermarket 嘅錶帶啦。咁啊Raymond 就所有錶帶全部都係喺淘寶買啊。咁亦都冇乜嘢好悶，亦都唔會覺得有啲乜嘢羞恥。咁喺淘寶上面買嘅真係有平有貴啦。選擇亦都真係多如繁星啊。咁要留意一下咧，就關於呢一隻嘅 Blancpain Crossover Swatch 咧，佢hold 住個粒同埋 hold 住你嗰條錶帶啊嘅嗰個位咧，就並唔係傳統嘅一啲鋼索啊，咁一啲 spring bar 就唔係你用啲嘢咧就撬得開。咁兩邊咧就好古怪，用咗個好似係六角形嘅螺絲啦，咁就兩邊要同一時間扭咧，就先至可以將嗰條咁嘅恤咧就成條拆咗出嚟嘅。咁所以當大家如果諗住係買一啲 aftermarket 去淘寶買嘅時候啦，都要選擇下。咁有一啲嘅品牌同埋有一啲嘅aftermarket 啦，好似 Raymond 今次揀嘅咧，佢就係講到明會送呢啲咁嘅小型嘅 tools 咧，就幫助大家咧就係將嗰個咁樣嘅恤咧就順利地咧就拆除啊。咁喺拆除嘅過程啦，有呢個咁 fit 晒 size 嘅 tools 啦，咁就都相當順利啊。咁就一剔過冇整翻隻錶，冇整到變形就冇嘅，咁就好順利啊一剔過。咁而家就扭到實一實㗎。咁啊，如果有朋友仔擁有呢隻錶，亦都準備係買一個 aftermarket 嘅錶帶嘅時候咧，即係除非你係喺本地嘅一啲鋪頭裏邊去買啊，佢會幫你換埋。Otherwise，如果你喺淘寶自己買咧，咁就需要留意一下呢一方面啦。咁就最好就揾一啲嘅商家啦，佢講明就賣呢一條錶帶俾你嘅時候咧，就會有專用嘅 tools，咁我覺得最好。咁啊 package 裏邊就咁啊呢個單啦，咁就有一啲嘅原來裏邊頭先講漏咗黃色咁就都有介紹成個 series 裏邊啊，即係唔同嘅款式啊，裏邊嘅一啲嘅特色啦。咁因為佢每一隻手錶咧喺個背後師傅 K-back 裏邊嗰個 rotor 咧，其實都係講緊一個獨一無二嘅一啲浮油好特別嘅好罕有嘅一啲浮油嘅海底生物啊。咁呢本又好靚嘅一個 leaflet 啦。咁另外就呢個就 warranty card 啦，咁大家都見到啊，即係原宿嘅專賣店啦。咁啊 worldwide warranty。咁另外呢一本就 instruction manual 嚟嘅，咁就其實都冇乜特別嘢好睇啦。咁但係就一陣間我睇實錶嘅時候，順便都講講原來佢無論係上鏈啦，或者無論係調校時間日期方面咧，咁就佢扭嗰個咁樣嘅調整嘅方向啊，其實都係有別於我哋一般嘅 mechanical 嘅 gear watch。咁啊，大部分嘅手錶上鏈啊、調時間啊、調日期啊，通常咁都係順時針，即係 clockwise 咁樣扭啊。咁但係呢隻手錶咧，個 movement 咧幾特別嘅。咁啊，無論係上鏈啦、校日期啦，全部都係逆時針啊，咁啊 anti-clockwise 啫，就係校嘅。OK，咁好啦，咁我哋睇真正嘅手錶。OK，咁喺大家面前咧就係今次嘅主角啦。咁就 Blancpain Crossover Swatch， 咁啊呢一個聯乘系列其中嘅一款啦。咁啊佢個名就叫 Ocean of Storm 啦。咁隻手錶咧就全隻手錶都係以呢個黑色咧作為呢個主調啊 color tone 啊。咁啊由個殼啦一路到個 bezel 啦，甚至乎去到 dial 啦，咁啊全部咧都係用嗰個黑色嘅。咁啊唔知道朋友都知唔知啊？咁啊 anyway 點都好，都順便喺呢度好快同大家講講關於佢嘅一啲少少嘅 spec 啦，佢個參數啦。
咁講呢隻手錶咧就係一隻潛水嘅手錶啊，咁所以佢嗰個直徑嘅 diameter 啦就去到42.3個 mm 啦，咁粒 to 粒嗰個距離咧就去到48個 mm 啦，而呢隻手錶嗰個厚度咧咁就係14.4個 mm 嘅，咁就一個好 typical 啦，一個好運動型嘅潛水型嘅手錶嚟嘅。咁啊材質方面啦，咁就同之前嘅 Snoopy 啦都係一模一樣啦，咁啊殼啦、的啦。咁啊甚至乎去到頭先我講嘅一啲扣啊個位咧，咁啊全部都係用一種叫 Bioceramic 啊嘅一種材質去做啦。咁裏邊嘅組成咧就係一部分嘅 ceramic 嘅粉啦，咁啊再溝埋一啲塑膠啦，咁就做成呢一個部分嘅。咁另外啦喺個 dial 方面啦，咁啊除咗用黑色以外啦，咁啊呢一款嘅錶款咧，佢係用咗個黑色再加呢個太陽放射紋 sunburst。嗰個咁嘅效果咧，就去呈現呢一塊嘅錶面出嚟嘅。咁就如果講個 quality 講個質素啊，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的而且確咧，Blancpain 咧，即係呢一個 crossover 咧，無論 quality 啦、做工啦，我唔知道係咪有一啲即係政治正確嘅原因啊，咁啊同埋嗰個定位嘅原因啊，所以亦都唔敢啊，即係將個craftsmanship 真係做得太過差啦，咁所以我覺得個 Sunburst 咧，其實嗰個效果咧都相當之唔錯嘅。咁啊，另外個價錢方面啦，咁啊正價買啦就3150蚊啦，咁啊做埋呢個退稅之後咧，咁啊稍微咧就同香港嗰個定價咧就平咗啲咁多嘅。咁啊講講呢一個bezel 啦，咁呢個 bezel 咧就係呢一個潛水專用嘅 bezel 啦，咁就single direction 啦，咁啊，縱使佢係一隻聯成嘅手錶啊，咁啊，但係喺嗰個質素嗰個 quality 咧，咁其實使用上咧嚟講咧，都絕對唔馬虎，絕對唔差嘅。咁啊，當去調節去擰嘅時候咧，每一格啦好清脆啦，每一格咧係對準嘅 index 啦，冇走位啦，冇歪啦，唔會好似Moonswatch 咁，即係有啲歪啊，啲針唔正啊，咁反為喺呢一隻嘅 Blancpain 上面咧，咁就竟然咧就完全咧就冇呢一啲咁嘅少少嘅問題㗎。咁啊 even dose 咧就咁將個index 啦呢個咁嘅菱形嘅位置啦，就調到去12點鐘呢個位咧，咁就完全係對正晒嘅。咁啊亦都冇一啲多餘嘅晃動啊、走位啊，咁完全都係冇啊。咁係一個屬於絕對係合格啦，而且個質素非常之唔錯嘅一個嘅單向旋轉嘅一個 bezel 啦。咁另外咧要講講啦，關於呢一個嘅 movement 啊，咁呢個 movement 咧Blancpain啊，即係佢成立或者係佢再重新再做翻嘅時候啦，咁亦都講過佢係永遠咧由古至今啊，即係應該由佢再重新再出發做 Blancpain 呢個品牌啊，咁啊一路到而家啦，佢都係堅持佢絕對咧係唔會做呢個石英嘅手錶啊，咁所以咧即係為咗尊重佢呢一個 brand 嘅 DNA 或者呢個咁樣嘅最重要嘅 brand 嘅元素啦，咁所以喺呢一款嘅聯成嘅手錶上面咧，咁 Swatch 咧都絕對冇好似 Snoopy 咁啊，就用一個石英嘅機芯啊，咁咧就佢係用咗Swatch自己一個叫 System 51嘅一個專用嘅 movement 啦。咁啊點解叫 System 51咧？咁啊第一個呢個 System 51嘅 movement 咧就全機器組裝嘅，咁就並冇有任何咧人手嘅一啲干涉喺裏邊㗎。咁啊呢一個咁嘅 movement 咧總共就有51個 pass 啦。咁裏邊大部分嘅 pass 咧都係精簡過，咁啊盡量咧就將啲件咧個數量咧減少啦。咁就一般大部分啊，我哋最普通嘅一啲 ETA 機芯都起碼有幾十件嘅零件以上啦，咁就將佢縮減到咧去呢個51件嘅。咁啊要留意喎，咁啊並唔好睇輕呢一個咁樣嘅一體式嘅呢啲咁嘅 movement 啦。因為佢嗰個游絲咧係完全防磁㗎，咁所以呢個手錶咧，即使冇同 group 裏邊 Omega 嘅Master Chronometer 15000高斯咁強勁，但係佢用咗一個好特殊嘅直嘅唔係直，係用咗好特殊嘅材質去做咗佢個
油絲啦，咁所以呢隻手錶咧依然咧係完全100%咧係防磁嘅。咁同埋啦，佢嗰個動力儲存咧亦都相當之長啊。咁啊去到咧就90個小時嘅動力儲存。咁呢一個咧即係少少嘅一個 System 51。講真個成本咧價錢咧就絕對係唔貴㗎啦。咁但係竟然就有一個完全防磁嘅系統啦，再加上一個長達90小時嘅一個動力儲存咧，咁呢個真係令到阿 Raymond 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驚喜啊！就喺裏邊啊。咁同埋講講呢隻手錶啊，咁呢隻手錶啦，咁如果喺 Blancpain 佢嘅正身啦，咁呢款嘅手錶咧，其實佢係有個別名咧，就叫50 Phantoms 啦，就叫50尋啊。咁啊，居然咧，即係呢一款手錶咧，就並唔係咧，就淨係攞咗呢個名咧，就印咗喺呢隻手錶上邊啊。咁啊，呢隻手錶啊，縱使佢冇呢個旋入式嘅巴的啊，咁但係竟然咧，即係根據網上嘅資料，佢竟然咧就同呢個正身嘅Blancpain啦，同樣可以提供到呢個50 Phantoms，即係50尋或者51米、30尺或者9巴呢個防水嘅功能。咁啊，呢個咧係頭先 Raymond 講嘅第3個，即係令到我驚喜啊！即係一個幾千蚊嘅貨仔，咁竟然咧除咗個 package 正啦，movement 係喜出望外咁勁啦，而且咧個防水功能咧，即係亦都去到一個我係冇 expect 有咁高嘅一個咁嘅水準啊。OK， 咁關於個夜光啦，咁啊順便喺呢度啦，我哋都攞個紫光燈啦。咁啊可以去試俾大家去睇下。咁啊作為一隻潛水錶啊，咁啊佢嘅夜光啦，個 Super Luminova 啦，個易讀性咧其實亦都係相當重要。咁啊今次咧喺呢款聯成嘅手錶上面咧，咁啊 Swatch 啊，咁絕對亦都冇偷工減料啊。咁就用咗呢個 A grade 啊，A 級嘅 Super Luminova 啦，咁就分別喺上邊嘅 bezel 啦，咁啊分別喺上邊12個 index 嘅位啦。時針啦、分針啦，甚至乎去到秒針啦，個頭上面嗰個三角咧，咁全部咧都係塗滿晒。顏色望落去會有少少係淺藍色嘅呢一種叫 Super Luminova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第4個啊，令到 Raymond 有驚喜啊！即係你冇 expect 一個咁平嘅一個手錶聯成嘅款啊，咁竟然喺呢個夜光方面啦，咁都絕對係交足功課俾你嘅。咁啊，所以咧。需要講呢隻手錶啊，佢嘅一啲嘅基本規格啦、資料啦，咁啊都差唔多啦。咁啊，剩翻低嘅呢個錶面啦，呢個 bezel 上邊嘅一個透明嘅件啦，同埋就去到呢一個咁嘅錶底咧，咁啊都係用咗啲硬化咗嘅塑膠咧就去做。咁所以咧就大家如果係買咗呢隻手錶的話咧，咁就需要小心啲嘅使用，留意下啦。咁因為呢一種咧就並唔係一啲好硬化嘅 Sapphire Crystal 啦。咁如果係一啲硬嘅膠咧，咁有機會即係喺啲碰撞啊上面咧都會造成一啲花痕。咁就需要去做一啲更換嘅。咁呢個就需要大家去留意下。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咁Raymond 咧就換咗一條 Aftermarket 嘅一個錶帶。咁如果我冇記錯，呢一條 Aftermarket 嘅錶帶應該咧就大概成為169蚊嘅人民幣啊。咁除咗頭先嘅少少嘅 tools 啦，就方便大家去鬆開呢兩邊呢一個六角形嘅螺絲位以外啦，咁啊佢亦都會跟咗2條嘅錶帶啦，咁啊再加埋一個鋼材質，上面有 Blancpain 嘅刻度啊個名啊，同埋應該個 design 都係 Blancpain嘅一個 stainless steel PVD 座啊，黑色嘅一個針扣啦。咁如果論呢一條錶帶嘅 quality 啊，咁首先面頭呢一浸啦係一啲防水嘅帆布，咁就完全100%防水嘅。咁喺個底襯方面咧，亦都係用咗摸落去咧，就好似一啲橡膠質感嘅一個底襯。咁用咗啲黃色嘅車線啦。咁厚度咧，我覺得適中嘅，就並冇話做得特別好單薄啦。咁亦都唔會係做得特別厚嘅。咁都係一啲由凹位啦開始慢慢闊啦，跟住喺度 narrow down 對個尖位嘅一個設計啦。睇個車線啊成啦都幾 robust 嘅。咁同埋呢隻錶咧自己都戴過唔少嘅次數。因為其實呢隻錶咧我收到之後就真正攞出嚟開咧，其實就係遠超過我之前所買嘅任何一隻嘅 Moonswatch。咁所以我都幾樂意同埋我幾中意咧，即係喺
一啲休閒日子啊、放假日子咧，我帶佢嘅。咁啊，因為成個錶嘅設計啦、個 quality 啦，其實我絕對覺得咧，佢除咗個重量係比較輕之外咧，我並冇覺得佢係啲有任何廉價嘅感覺㗎。咁啊，甚至乎講啊，有啲人會討論啦，即係 Blancpain 啊，會被呢一隻咁嘅聯成嘅款咧，真係做到一啲直接嘅影響。咁初我自己咧，即係未買呢個手錶嘅時候，我都會咁諗，正室就係正室啦，聯成就係聯成啦。咁好似我之前買嘅Moon Swatch 都好，我好斬釘截鐵咁講啊，正室就係正室，Moon Swatch 就係 Moon Swatch，係絕對唔可以攞嚟相提並論啊，唔可以做一個平替嘅。咁但係呢一隻嘅聯成啦，就真係俾到我少少感覺咧，佢係可以做到個完全嘅一個alternative 啊，去平替咗真係正室真身嘅一個Blancpain 嘅50尋啊 50 Phantoms 嘅款啦。除非啊，即係你對嗰個材質嘅應用啦，或者嗰個 mechanical movement 有極高嘅一個嚴格嘅要求啊，否則的話，如果你話你淨係想買一個款係帶出呢個 Blancpain 嘅味道，即係無論個 dimension 啦，無論個設計啦，無論成個做工啦，等等各方面嘅嘢咧，我並唔覺得佢真係會比原裝嘅 Blancpain咧係有一個爭天共地，一眼望落去就有一個好明顯嘅分別，我就並冇呢個感覺咯。咁講翻就呢一條錶帶，咁啊價錢唔貴啦，跟起上嚟啊就非常之簡單啦，咁都戴過唔少嘅次數，咁啊冇變形啦，即係冇披口啦，冇爛邊啦，咁我相信嗰個 quality 亦都相當之唔錯，同埋都幾得意嘅，就冇諗過買呢條錶帶嘅時候咧，咁我拆包裝嘅時候就佢無啦啦就送咗一啲好似我哋換手機貼啊嘅一啲工具啊、清潔嗰啲消毒紙啊，咁啊點解會跟啲咁嘅嘢咧？我原來買呢啲咁嘅錶帶咧，佢就係有跟咧底同面啊呢兩塊咁嘅膠嘅 crystal 啦嚇，膠嘅膠面啊，咁就有啲保護貼咧，咁佢就俾我啊。咁但係本身咧我自己就唔係好 skillful 啦，亦都冇經驗啦，就去做呢啲咁樣嘅貼芒貼啊嘅動作。咁啊，縱使咧at last我有跟住佢嗰個指示啦，就分別喺個底面嗰度咧就做咗相應嘅貼啦同埋搣嘅動作。咁但係你問我咧，我就真係都唔肯定啊！我係咪真係將個保護膜貼咗喺個前面同埋底後邊嗰個 crystal 咧？咁我真係唔敢肯定啦。咁但係 anyway 啦，多一個少少嘅 tips 啊。咁我諗而家你要去買一啲 aftermarket 嘅Blancpain 或者 Moon Swatch 啦嘅一啲錶帶咧，咁我喺淘寶上面咧都有平有貴，選擇咧都相當之多嘅。咁我諗就都已經過咗嗰個熱炒嘅時間。咁我相信如果你去選擇去買啦，或者你做換翻之前買咗嘅都好啦。咁我相信而家會送一啲堅密嘢啊，特別一啲你冇諗過你需要，而佢又俾到你嘢咧，我諗相信而家咧都會有啦，都會多啊。OK。咁去到最尾啦，咁或者我哋都去講講嗰個movement 啦，即係個使用啊、調校，即係做少少嘅示範啦。咁如 Raymond 所講啊，咁初我買隻錶，咁其實 manual 咧我就完全唔睇啊。咁我諗一個 mechanical movement 我都玩咗咁多隻錶，suppose 唔應該唔需要走去睇個說明書啦。咁就理所當然啊，就以為係順時針上鏈啦。咁同埋順時針上嘅時候咧，你都會聽到一啲齒輪聲嘅。咁所以我就以為原來順時針咧就係幫佢上鏈啦。咁但係奇怪就點解我上完鏈之後戴一陣間隻錶就已經停咗咧？咁原來發現查翻 manual 咧，原來呢隻手錶呢個 System 51咧，佢上鏈咧嗰個 direction 咧，竟然咧就係逆時針啊，向下嘅。咁呢個就係上鏈嗰個位啦。咁另外就當拉出霸的嘅第一格啦，就係 Position 1啦。咁亦都係逆時針啊，就係調校啊，喺呢個4點鐘同埋5點鐘呢個位咧，嗰個日期窗嘅。調校呢個日期窗嗰個手感就我會咁形容啦，都會有一啲 ETA 嘅瑞士機芯嘅味道嘅。咁喺個彈弓感同埋嗰個每一圈轉出嚟嗰個一下一下嘅感覺咧，咁當然咧就會比較差少少嘅。咁就唔會相當準確啦，就唔會相當之準成啊！你扭一下啪一聲，扭一下啪一聲調一格，咁佢就都仲係爭少少嘅。咁另外拉到去第三格啦，咁就係調校呢個時間嗰個咁嘅 position 啦。
咁啊拉到第三格，大家都見到啦。System 51嘅 movement 咧係並冇呢一個嘅秒停功能㗎，咁所以當你調校時間嘅時候咧，嗰支秒針咧喺度移動緊啊，咁所以咧就對呢個標嚟講啦，咁就同呢個 Omega 嘅 Moonswatch 一模一樣啦，咁就唔好要求咁嚴格咧，就要去到好準嘅對住嗰個咁樣嘅秒數啦。咁我諗呢一個嗰個 movement 呢個設計咧就並做唔到嗰個效果嘅。咁啊當然啦。如果你真係夾硬咧，將個手錶向後扭、向後調校咧，咁你會發現咧，嗰支嘅秒針咧會停啦、會震啦，同埋有機會咧就跳翻轉頭啊！咁你亦都可以夾硬用呢個少少嘅技巧咧，就可以令到支秒針停低喺某一個位，再俾你去校時間，咁都好嘅，都可以嘅。咁不過，如果我通常遇到呢啲只有前冇後唔識停嘅 movement 的話咧，我都會強烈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將個 movement 反轉去調校咯。無論時間啦，無論個秒數都好啦，就並盡量就唔好做呢啲事啦。咁我哋都唔係好 sure，即係如果你夾硬調轉去擰咧，即係會唔會令到啲齒輪有啲不必要嘅磨損啊？咁就唔好啦。咁啊講翻個保養嘅性啊，咁大家就絕對唔需要擔心啊。咁根據 Swatch 所描述啦，呢啲咁嘅 System 51嘅 movement 咧係唔會維修。亦都冇得維修嘅，咁所以當喺個正常嘅保養期啦，咁係一啲非人為嘅損毀的話咧，咁Swatch 啦，咁會直接收翻你嘅錶啦，咁同埋咧就會完全換一個100%全新嘅 movement 咧，咁就俾翻你嘅，咁所以喺使用方面就唔需要太過擔心會唔會有啲損耗啊，點樣鏡錫住，咁我覺得咧就呢個就唔需要太擔心啦。咁基本上嚟講咧，就關於呢個手錶啦，大家喺網上面見到嘅 information 都相當於充足啦。咁對佢嚟講，亦都唔會好陌生。咁只不過 Raymond 咧都有啲喜出望外啦。咁亦都自己買一隻手錶，咁都幫自己做翻記錄。咁所以 that's why 咧就都拍翻一集嘅 vlog 啦，俾佢。咁我相信要喜歡或者要買佢嘅朋友咧，都已經買咗啦。咁假設如果有啲朋友係未買嘅，咁如果睇咗呢段嘅 vlog 啦，咁我亦都highly recommend 啊。如果你係想揾一隻做工啊各方面嘅嘢，同呢個 Blancpain 50 Phantoms 可以某程度上做到一個 alternative 嘅替代啦。咁我絕對相信啊，即係今次呢個聯成嘅產品咧，係都會屬於一個幾唔錯啦，有一個幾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咁好啦，咁今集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咁就陪伴 Raymond 去開箱或者講咗睇咗一集啊。並唔係什麼新鮮嘅一隻特別嘅聯成嘅手錶。嚟自於 Swatch 啦，聯成 Blancpain 佢嘅50 Phantoms Scuba Ocean of Storm 嘅一款手錶。好啦，祝各位晚安啦。我下次嘅 vlog 再見。好，拜拜。